呢個單位業主佢設計非常之用心嘅喎，而且好靚好新淨。裏邊咧係封埋個窗嘅，而且嘅話咧除咗個電視同埋裏邊嘅音響，其他全部都留低嘅，基本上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個業主係咪好用心去設計間屋啊？好有特色啊 ！OK， 我轉翻入嚟嘅話，嗱呢個位置咧，佢係擺咗一個細地嘅儲物櫃啦，同埋鞋櫃。個屋主咧仲未搬走嘅私人物品好多，但係好企理、好乾淨。睇翻呢度咧呢個陽台先，呢個陽台咧個屋主係做咗封窗啊，係做咗雙層嘅隔音玻璃。Hello， 大家好，我係10零銀單經紀人 Yan 啊。今日咧，我哋嚟到迎海北呢邊咧，分享一套咧，即係業主自住嘅單位。呢個單位業主佢設計非常之用心嘅喎，而且好靚好新淨。裏邊咧係封埋個窗嘅，而且嘅話咧，除咗個電視同埋裏邊嘅音響，其他全部都留低嘅，基本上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喎。73個方嘅2房2廳1個洗手間2個陽台，佢空間利用得好嘅，而且佢係非常之有自己嘅諗法個設計嘅喎。中意嘅朋友咧，梗係好中意啊！我係女仔，我係好中意㗎呢個單位。OK， 咁咧我哋咧中意嘅朋友嘅話咧，有興趣朋友等陣跟住我哋鏡頭去睇下呢個單位，就係呢個位置，好近大門口㗎。咁咧我哋睇單位之前咧，先了解下我哋呢邊嘅交通配套啦。而家我企喺呢個位置就係我哋迎海北嘅大門口啦，見到咩啊？嗱。出嚟嘅話，坐車喺呢個位置，我哋可以坐翻我哋嘅京橋巴士翻去深圳嘅蓮塘口岸或者係羅湖口岸就比較方便嘅，唔使話行好遠啦。同埋我哋出門口嘅話咧，就係有我哋迎海嘅商業街，見到未啊？嗰位朋友最中意嘅，包括我都好中意嘅大少奶茶餐廳啦、好日來茶餐廳啦，包括一個咩嗰個叫咩嘉明肉係嗰個斬料嘅，食嘢係好方便嘅啦。而且，我中意自己煮嘢食喎，唔緊要啊！我哋出嚟行過去，見到未啊？亞婆角嗰個市場中心啊，行過去都係幾分鐘啫嘛。所以如果係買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出行嘅交通啦，同埋食嘢啦、買餸啦、去街市咧，都係好方便嘅。OK， 咁就唔講咁多啦。我哋而家睇下個單位到底有幾靚先。OK， 咁我哋而家嚟到10樓呢個 lift 間啦，佢係3部 lift 8伙人間。咁咧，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咧，就係呢個位置。啱好我哋翻屋企嗰陣時咧，係可以有呢個採光，遠處係有我哋嘅船澳村啦，同埋遠處嘅山景嘅，好光猛翻屋企。嗱，呢個單位咧，佢係有驚喜嘅喎，見到咩啊？噔噔，個門咧其實係原發展商嘅交收標準啦，但係個業主咧好用心，佢油咗佢中意淡紫色嘅。咁咧佢鎖就係換咗個高級嘅智能鎖，我哋就可以唔帶鎖匙出門啦。OK， 我哋入嚟之前咧，先換個鞋先。業主係要求㗎，佢係好愛惜佢自己嘅層樓嘅。嗱，呢個戶型係73方嘅2房2廳1個洗手間同埋2個陽台，一個主陽台同埋有護陽台啦。呢個戶型同我哋即係迎海咁啦，佢就係呢個位置。大2個方嘅話，呢個位置要褪入少少嘅。OK， 我哋轉翻入嚟先睇下個景先。睇唔睇出呢個係迎海嘅2房啊？個業主係咪好用心去設計間屋啊？好有特色啊 ！OK， 我轉翻入嚟嘅話，嗱呢個位置咧，佢係擺咗一個細地嘅儲物櫃啦，同埋鞋櫃。個屋主咧仲未搬走嘅私人物品好多，但係好企理、好乾淨。佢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吧台嘅，咁就係餐廳位啦，4人位。個燈咧係好靚仔，同埋我哋嘅好有嗰個嗱呢個燈就好浪漫啦，好少女心啊！呢個咧就係好公主啦，兩個燈都係唔同嘅設計。咁睇翻我哋背景牆先，其實咧佢係即係黐咗個牆紙。嗱，如果我哋中意嘅話咧，就按翻呢個標準；如果唔中意，好簡單，搣咗佢，重新油翻個白色係 OK 嘅。嗱，呢個位置就好有嗰個好浪漫啦。平時食個簡餐啊，飲個咖啡啊，都 OK 噶。嗱，轉翻我哋嘅嗰個客廳位啦，3房唔係3個方，唔係3米，講錯咗。3米嘅開間嘅話咧，部大電視，唔好意思，個電視我哋唔送嘅，不過都唔緊要，我哋自己買嘅話都係2000零蚊搞掂啦。呢個櫃仔嘅話，其實我覺得 OK， 佢就可以擺嗰啲儲物嘅空間，好企理、好乾淨，見到未啊？咁背景牆嘅話咧，佢都係黐咗嗰啲泡即係牆紙啦，牆紙加泡沫嘅，上面係牆紙，右手邊嗰啲顏色嘅話咧，都係嗰個牆紙嚟嘅。嚟啊，冷氣機格力嘅，見到未啊？冷氣機個管啊！
個業主咧都係好用心咁將佢包咗嗰啲即係海邊嗰啲元素嗰啲帶啊，咁睇起嚟嘅話，成個即係好乾淨、好舒服咯。嗱，間屋嘅話咧，佢就即係自己住啦，所以佢係設計得好用心、好靚嘅。3人位嘅 sofa，個 sofa 咧就係嗰個唔係皮質嚟㗎，應該係嗰個布藝 sofa。咁咧前面電視櫃啦、小洗茶幾啦，睇翻我哋呢個陽台先。呢個陽台咧個屋主係做咗風窗啊，係做咗雙層嘅隔音玻璃。其實呢間屋佢係唔對住馬路㗎，我哋係轉翻出嚟睇下，去睇翻我哋嘅花園嘅。但係咧，佢想話將間屋嘅空間利用到極致啦，將佢全部即係可以實到佢高啲。睇翻我哋朝向先，西北朝向，睇到咩啊？睇翻我哋嘅成個花園嘅中間位置嘅，咁更加安靜啦。如果我中意通風喎，唔緊要，佢呢邊兩邊可以打開，見到未啊？打開之後都係好通風嘅，而且我哋遠處嘅話都係我哋嘅田園風啦，同我哋嘅山景係冇咩遮擋嘅。所以平時嘅話，如果我哋住喺呢度嘅話，陽台我哋可以打開個窗，然之後我哋嗰個入門口個位置咧可以做個紗窗門嘅話就可以通風啦，就唔使驚話好悶啦。上邊咧，都係做咗嗰個紗窗，嗰個紗窗嘅，自己住就係自己住，咩都諗到位嘅。嗱，呢個位置佢做咗個私人空間啦。相當於如果係平時有朋友過嚟嘅話，我就可以坐住同佢傾偈啦。其實下邊佢冇改嘅，都係自己去加裝嗰啲嘢嚟嘅，好靚啊，都係留低㗎。你中意可以留低，個燈都係好有嗰個民族風嘅，係咪民族風啊？OK， 我哋睇翻我哋內籠先。嗱，呢個係係喎，唔好意思，我哋唔使自己俾錢加裝啦。呢個門見到未啊？關咗佢就可以通風啦，而且係好靚嘅。關咗佢先。嗱，呢邊內籠嘅話，呢個係2個房。我哋先睇翻我哋嘅廚房先。平時咧，我哋成日即係睇我哋介紹個片就知啦。發展商研交銷都係紅色嘅門仔嘅。咁我哋都話，如果你話個櫃仔係好新淨，但係咧又唔想話落嘥錢去重新搞過嘅話，咁就可以似呢個住咁啦。即係由翻自己中意嘅元素嘅顏色，嗱就好清新呢個廚房。煮食爐嘅話，煮食爐係好乾淨嘅，基本上可以睇得出個業主係冇咩煮嘢食㗎。嗱，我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其實係一個雪櫃位嚟嘅，但係業主咧將個雪櫃放喺我哋嘅生活陽台，佢呢邊咧做咗一個排餐邊櫃，就可以放好多嘢啦。如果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咧，可以參考佢可以擺嘅，烤箱啦、煮食爐啦，都全部都擺喺呢個位置嘅。佢將上面個櫃就係拆咗嘅。OK， 我哋轉翻我哋生活陽台，嗱喺度啊。其實呢度有3個方個空間啦，佢係用得好好嘅，將嗰啲嘢啦、冰箱啦、我哋嘅洗衣機啦，同埋我哋嘅熱水爐全部擺喺呢個位置，同埋封埋窗。係喎，呢個位置佢係多咗呢個細一個方，係嘛？係，因為我哋正常交標嘅話咧，佢係到呢個位置個空間冇咁闊嘅，咁佢褪翻出嚟呢個多咗呢個位置嘅話，大概多咗一個方嘅使用空間，所以佢係長啲嘅。咁如果中意嘅朋友啊，到時睇翻自己嘅利用啦，你話我中意個雪櫃放喺嗰個位置，咁呢度嘅話，我哋可以擺好多嘢啦。咁成間屋啊就可以即係多啲收納空間，企理好多嘅。OK， 我哋廚房就睇完咗啦，我哋睇翻我哋對面間房先。2間房2個元素，呢間房係個門見到未啊？門嘅話係有咗個綠色嘅，咁咧呢度嘅話咧，佢係擺咗2個。個業主係咪好中意揼骨啊？或者係做 facial 咧嚇？2張嗰個 facial 床啦，唔係，唔好意思，係睇電影。見到未啊？一人一張床，然之後咧嗰個投影儀啦，我睇電影啦，幾舒服啊！個窗係好大嘅喎，個窗係好大嘅，唔使擔心個採光問題。只不過佢為咗話即係睇電影嗰時咧，更有嗰個睇電影嘅感覺，佢即係做咗嗰個黑色嗰個遮光簾嘅，上邊咧係隔離嘅空調。嗱，睇翻佢床身好乾淨啊，唔使油噶啦。轉翻可唔可以轉翻過嚟睇下呢個櫃仔啊？個櫃仔同埋我哋嗰個成間房嘅元素係搭襯翻嘅。呢個房佢用得好好啊，觀眾朋友。OK， 我哋轉翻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先。嗱，呢個洗手間乾濕分離嘅，裏邊咧大概1.2米嘅空間係夠噶啦。嗱，嗰個坐廁啦，同埋洗手台。洗手台佢係換咗，見到未啊？佢係換咗比較公主啊，即係嗰個業主係比較少女心啊，我覺得。明窗喺呢個位置。咁咧個燈佢係換咗個雲朵燈，好光猛啊！成個人都心情好好啊！黃色係藍色、黃色、綠色，同埋我哋
睇翻落嚟先，見到未啊？佢個餐廳同埋個度，包括我哋嘅廚房都係油咗白色嘅，睇起好乾淨。咁我哋房咧都係照過我哋嘅發展商嘅木紋色。呢個係主人房，主人房就好舒服啊！我係女仔咧，我就好中意呢個房啦。見到未啊？背景牆佢自己黐翻嘅，睇翻中意自己嘅元素。紫色嘅床，1.8米嘅 king size， 落地大窗，睇翻出邊就係我哋嘅小區花園啦。呢個睇花園嘅景觀仲多仲闊，前面就係我哋嘅泳池。不過唔好意思咯，我哋暫時未開過泳池咯。但係睇花園安靜好多啊嘛。嗱，上去我哋嘅冷氣機咧，冷氣機喺呢個位置。嗱，呢個燈。搭配得好靚，而且裏邊啲嘢咧，其實都係好新淨。個屋主咧，佢除咗攞低留低，其他都係留低，佢就只係攞走嗰個音箱同埋嗰個電視，其他全部留低嘅私人物品佢執走之後咧，其實成間屋好企理、好乾淨嘅。OK， 咁我哋成間屋睇完咗噶啦，73個方嘅2房2廳，一個洗手間，咁總價幾錢咧？248000啊！咁點解話呢套單位靚咧？因為如果你話同價錢嘅單位咧，一唔係就發展商研交商標準，佢幾年嘅時間啦，梗係舊咗啦，係咪先？咁呢個屋主咧，佢係本身係自己住嘅，所以你可以同佢嘅裝飾品啦，同埋嗰啲軟裝嘅搭配，佢係自己非常之用心嘅，所以佢裏邊嘅 keep 得好新淨。同埋佢加啲元素嘅話咧，包括封埋呢個窗嘅話，都會萬幾蚊嘅。所以呢間屋你話抵唔抵先？248000係248000好，冇錯。248000買個73方嘅話咧，呢個價錢嘅話，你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你真係完全唔使執噶喎。哦，你除咗買部電視咯。冷氣機全部都有晒啦，係咪先 ？OK， 咁好啦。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嘅話咧，上方有我嘅聯繫方式，可以聯繫我，帶你過嚟參觀呢個單位噶。我相信，如果同產品同價錢嘅話咧，呢個單位絕對係冇超過佢嘅。OK， 好啦，咁今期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感謝你嘅收睇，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一休風飛散發披肩，眼裏散發一絲恨怨，想要告訴我，你此生不變，眉宇間刺痛，匆匆暗閃，悠悠戚戚春華不斷。冷冷暖暖一片茫然，視線碰上你，怎不心軟？唯有狠心再多講一片。蒼天不解恨怨，痴心愛侶仍難如願。分開雖不可改變，但更珍惜。